大家好，歡迎嚟到創業學堂。今日係9月30號，我係 Agnes。今日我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呢個 topic 咧，就係抗氧高手全攻略。咁好多謝 EAP 俾我呢個機會喺呢度分享。首先咧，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先。咁我咧就係喺一間補習學校嗰度擔任副校長同埋數學部嘅主任老師啦。咁但係我自己咧，公餘時間咧，我都好想學嘢。咁我幾年前咧就考咗個專業資格。咁就係同營養相關啦，同埋一啲自然療法相關嘅。咁咧今日咧想講呢個抗氧化啦。咁喺講抗氧化之前，首先講下乜嘢叫做氧化先。咁我今日會用個方向嚟6個 point 咁樣同大家去分享啦。咁首先第一個重點咧就係要講乜嘢叫做氧化壓力同埋自由基。係啦，咁咧其實好多人咧都應該有聽過乜嘢叫做自由基噶啦。咁其實如果將我哋個身體比喻為一個蘋果，係啦，或者一樣鐵器，咁佢哋切開嘅蘋果會變黃，鐵器會生鏽。其實我哋身體咧亦都會咧因為一樣叫做氧化作用嘅事情咧逐漸受損啦。咁個元兇咧就係嚟自自由基。本身自由基咧係每個人身體裏面都會有好多嘅，佢係有佢本來嘅作用嘅。咁但係因為佢咧比較唔穩定，咁佢咧變咗好容易咧就會去攻擊咗我哋健康嘅細胞啦，造成我哋有慢性嘅發炎同埋老化。咁我哋係冇辦法咧阻止自由基嘅出現嘅。咁但係我哋可以做一啲嘢去令到佢穩定啦，令到佢對我哋嘅身體咧傷害冇咁大啦，咁樣係啦。咁有乜嘢情況底下咧會產生自由基咧？其實好多嘅，內啦，體內我哋每一次有能量嘅產生啦，係啦，咁都會形成一隻叫做超氧化物自由基。咁佢就好似一個發電廠，多多少少都會漏電。咁佢有大概1-2% 嘅自由基咧，會變成呢一隻超氧化物自由基嘅。咁我哋陣間會再講多少少點樣去處理佢啦。跟住我哋透過炎症嘅反應啦，因為你身體會受到一啲傷害啦，咁會有炎症發生啦。炎症發生咧，自由基咧就係 suppose 係幫我哋去處理佢嘅。咁但係因為佢係慢性炎症，咁變咗咧個自由基咧就會持續過量嚟產生，就有問題啦。仲有機會就係有心理嘅壓力啦，會加速我哋新陳代謝。咁呢個咧亦都係會令到我哋嘅自由基咧產生多咗嘅。咁呢個係內在嘅。外在嘅自由基就係嚟自空氣嘅污染啦。咁好簡單就係啲即係可能有好多廢氣啊，或者好多嗰啲叫做甲醛啊，或者係好多總之唔乾淨嘅空氣啦。咁佢入都會影響到我哋嘅身體啦。咁然後就係呢個紫外線照射啦，就係嗰啲太陽嘅光啦。跟住呢個食煙係啦，人哋食嘅。俾你吸到嘅，或者自己主動食嘅一手、二手煙都係非常之對我哋身體非常之差嘅，會產生到好多自由基啦。跟住仲有不當嘅飲食啦，例如食煎炸嘅食物啦，燒烤嘅食物啦，會特別多自由基啦。仲有過度運動，原來都會嘅，因為過度運動又係嘅，會令到我哋身體咧有多咗嘅壓力，咁啊令到我哋咧會產生自由基。因為呼吸其實係會產生自由基嘛，咁過度運動咧，你就會呼吸得太多太急啊，係啦，咁所以咧就會產生好多嘅自由基啦。咁自由基咧，好容易被氧化嘅，係啦，因為佢唔穩定嘛。咁被氧化咗嘅自由基咧會點算咧？佢哋就會令到我哋好簡單會衰老啦，同埋會造成有好多嚴重嘅疾病嘅。咁呢個圖咧就比較學術性嘅，都係 show 俾大家睇下嘅啫。咁啊，總之就大家清楚明白自由基係非常之大鑊嘅。咁好啦，咁第二點就係想講下咧。咁我哋有咩辦法可以防禦佢啊？原來咧，我哋自己人體裏邊咧，其實已經內建咗一個防禦系統啦。咁當中咧有3個，其實唔止呢3個，不過簡單啲，今日就淨係講呢3個核心嘅成員。咁第一個就係叫做超氧化物歧化酶，係應該係咁讀嘅。咁咧就簡稱 SOD 啦。咁佢咧其實就係我哋叫做先鋒消防員啊。佢專門咧就要清除頭先嗰個咧超氧化物自由基啊。因為呢個超氧化物自由基咧好毒嘅。咁佢咧就啲化學反應之後咧，佢就會轉化咗做氧氣啦，同埋過氧化氫。
咁然後呢個氧氣，咁我哋知道係冇嘢噶啦，係好好啦對我哋身體。咁做過氧化氫會點樣咧？就會叫交由呢個谷胱甘肽 GSH，佢咧係擔任我哋呢個身體裏面嘅總指揮兼清道夫。咁佢咧係會將呢個過氧化氫咧進一步化解成完全冇害嘅水同埋氧氣。係啦，咁同時咧，佢即係所以叫佢做清道夫，佢係幫我哋清啲垃圾嘅。咁同時咧，佢都係會再生其他嘅抗氧化劑啦。咁陣間會講乜嘢係抗氧化劑。咁另外仲有一樣叫做輔酵素 Q10，係啦。咁呢個咧好多人都知道噶啦。由細到大都你個身體係會製造好多嘅。咁當然年紀越嚟越大就會製造得越嚟越少啦。咁樣咁但係佢本身係攞嚟做咩嘅咧？原來佢係幫我哋守護我哋嘅細胞膜啦，令到自由基唔好入到去啦。因為佢直接犧牲自己去中和到自由基啦，同埋佢亦都可以再生到其他嘅抗氧化劑嘅。好，跟住咧就講下咩係抗氧化劑啦。抗氧化劑咧，我哋就會比喻佢為身體嘅滅火隊。咁佢咧係自願捐獻佢自己嘅電子俾自由基咧，令到穩定中斷嗰個破壞鏈反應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個圖呢度咧就係有個不穩定嘅自由基啦，跟住就有抗氧化劑介入。然後咧，佢就會變成穩定嘅分子啦。咁所以結果咧，就可以保護到我哋嘅細胞啦，減緩老化同維持健康。咁好啦，跟住第三點咧就係講下咧，咁我哋既然有呢個內在嘅防禦系統，我哋可唔可以增強佢啊？當然可以啦。首先，最簡單嘅就係我哋要補充一啲關鍵嘅營養素啦。我哋頭先已經知道啦，呢個 SOD、GSH 同埋 CoQ10 係非常緊要噶嘛，係我哋身體裏邊本身有噶嘛。咁我哋亦都想令到佢個量係足夠，我哋去應付咁多嘅自由基啦。咁所以我哋就要補充呢一度嘅呢一堆關鍵嘅營養素啦。其實主要咧。你見到熟口熟面咧，都係一啲我哋叫做基礎營養素噶，蛋白質啊、礦物質啊、維他命啊咁樣。咁我哋食晒呢一啲嘢，其實我哋平時食嘢都會食到啦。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幫手補充啱啱嗰三樣嘅即係抗氧化嘅大師啦咁樣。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我哋可以做嘅咧，就係可以啟動呢個叫做 NRF2 開關。係啦，咁詳細我寫咗喺上面，非常之長。咁呢個 NRF2 係咩嚟嘅咧？原來佢咧係最主要係幫我哋降低細胞嘅發炎啦，同埋氧化壓力。咁咧佢可以透過調動幾百個基因嘅開關啦，當一有壓力出現咧，就成套啟動啦，成套系統啟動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幫佢咧？原來我哋攝取特定嘅植化素咧，可以咧激活嗰個路徑，令到佢咧頭先講嘅 SOD 同埋 GSH 嗰個合成水平咧係提高嘅。咁所以咧嗰個細胞可以自我保護咧，升級啦。咁邊一啲嘅特定植化素咧？呢度我就 list 咗，唔係全部，但係我揾到比較多研究指出，佢哋可以幫手去刺激到呢個 NRF2 活化嘅重要嘅營養素啦。咁陣間會再講佢哋嘅。然後啦，講完內建咗嘅系統啦，咁當然我哋亦都可以請一啲外援去幫助我哋抗氧化。好啦，咁呢度咧，我咧就包括咗呢個叫做明星警員啊，覺唔覺得佢哋三個有啲熟口熟面啊？係啊，ACE 啊，咁咧 A 咧就係維他命 A 咧，咁就大家都知道啦。其實佢就我哋通常係食胡蘿蔔素嚟轉化啦，因為維他命 A 如果個量太多唔係好嘅，咁但係胡蘿蔔素就好安全啦。咁佢咧叫做特定部位嘅專家啦，因為佢係對於我哋嘅同光線有關嘅自由基咧係好擅長嘅咁樣啦。咁亦都我 list 咗少少食物嘅來源啦。咁當然唔止呢度嘅，跟住就維他命 E 啦，係另一個都係脂溶性嘅維他命啦。頭先啲維他命 A 係脂溶性嘅，維他命 E 都係脂溶性嘅。咁佢咧就專係守護我哋嘅細胞膜啦，咁令到佢唔會被氧化啦，咁樣。所以咧就好緊要嘅，因為我哋身體裏面有好多嘅細胞，係啦，咁細胞膜就係嗰度門啦，咁所以非常緊要啦。跟住就最後仲唔係最後，即係另外第三個都好緊要嘅明星
維他命啊，就係維他命 C。咁佢咧係有兩個作用嘅，佢係可以直接清除水溶性嘅自由基啦。咁因為佢係水溶性啦，佢係叫做水環境嘅游擊兵，因為走嚟走去嘅。咁同埋咧，佢叫做維他命 E 嘅充電寶，因為咧佢可以直接咧恢復到維他命 E 嘅活性嘅。因為維他命 E 咧係咁樣嘅，佢都係犧牲自己嘅電子咧，去令到自由基穩定。咁所以咧佢就會失效啦。咁然後咧維他命 C 咧就可以幫助佢恢復翻佢嘅活性啦。咁食物來源都唔特別多講啦。跟住咧就講完嗰、個我哋大家已經知道嘅明星警員 A 啊，咁啊當然咧就仲有咧我哋唔係好熟悉嘅，係啦，我就叫咗佢哋做呢、個最強兵團啊，咁佢哋係五個咧都係屬於多酚類家族啊，多酚係一個好大家族嚟嘅，咁我哋熟知嘅其中一啲多酚咪就係花青素啊、生物類黃酮啊等等，咁唔止呢啲嘅。係啦，咁佢哋五個咧都係非常珍貴而且好強勁嘅多酚類裡面嘅一啲家族成員啦。咁佢哋咧嘅作用啊係全力清除自由基嘅，每一個都係噶啦。係啦，咁你見到咧我就擺晒唔同顏色啦，即係容易啲睇啦。咁我擺咗唔同嘅公仔落去代表佢哋啦。咁分別就有油花酸啦，跟住有蘆丁啦，跟住有呢個矢車谷素半乳糖苷啦，係啦，我上網 search 過咧，佢個學名係真係嘅嘛，個三同埋個 O 嘅，咁啊有一個短名就叫矢車谷素糖苷，係啦，咁跟住仲有末食子酸啦，同埋呢個咧褐皮素，咁佢哋五個咧，其實我哋有時食某一啲類別嘅水果，係主要食佢哋嘅皮，我哋都會食到嘅，係啦，咁但係咧，唔會話食得到好多咯，係啦，因為你唔會走去買個，首先你唔會一日食10個蘋果，你亦都唔會瘋狂食佢啲皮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比較唔係咁容易食到嘅，佢哋有部分嘅，即係呢度有部分嘅營養素啦，咁我陣間可以講點樣有辦法可以容易啲食到佢哋啦，咁樣，咁跟住啦，講完唔同嘅營養素啦，咁我哋實際點樣食到佢哋咧？咁我哋要講咗點解要食，要點樣食到佢哋之前，我哋要講下點解要食佢哋，係啦。咁咧呢度幅圖啦，咁就係講話我哋要點樣去抗衰老啦。抗衰老即係其實係同抗氧化係都差唔多，係畫咗個等號噶啦。咁有三件事我哋要知道。第一，其實咧我哋有唔同嘅生活方式啦，好多大家攝取營養不足啦，或者係一啲唔好嘅情緒啦，或者啲環境咧，都會令到我哋嘅細胞咧係早衰嘅。咁呢個咧，我哋叫佢做氧化同埋抗氧化嘅動態失衡，係啦，因為其實氧化係必然會發生嘅。咁我哋亦都要盡量去抗氧化。咁當中係有一個 balance，我哋如果平衡到咧，係個身體會冇咁，啲細胞會冇咁快去衰退嘅。咁但係因為失衡，咁先會早衰咯。係啦，咁所以我哋咧為咗即係去希望減慢嗰個細胞早衰咧，咁我哋最簡單嘅就係我哋要有基礎營養俾我哋嘅細胞啦。係啦，咁我哋有叫做7大嘅基礎營養素啦，就包括呢度好細幅圖寫住嘅碳水啦、脂肪啦、蛋白質啦，呢3個宏量嘅營養素啦，跟住仲有植物營養素啦、維他命啦、礦物質啦，同埋水，係啦，呢7大嘅基礎營養素咧係保持我哋咧嗰個防禦系統運作正常啦。咁跟住咧，今日再特登講呢一個抗氧化咧，就係因為想講埋。我哋除咗有基本嘅營養素去幫我哋個防禦系統運作正常，我哋亦都想幫佢加啲神隊友俾佢咧，去全力清除我哋嘅自由基，咁令到我哋嗰個自由基咧唔好儲得太多咁樣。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希望會令到我哋嗰個細胞咧係延緩衰老啦。咁令到可以更加長壽嘅。你見幅圖咧，其實如果細胞早衰咧，可能係去到70歲咁上下咧，就搞唔掂噶啦。咁如果我哋其實可以平時
所有嘢都做足嘅，做好基本嘅話咧，嗰個細胞正常衰老咧，其實係可能係去到80、90歲嘅。但係如果我哋再加埋呢個神隊友嘅話咧，其實係有機會去到100歲咧，都先至會衰老咯。咁就變咗可以即係長命同埋健康咁樣長壽咯，咁樣。咁我哋首先講咗啦，7大嘅基礎營養啦，大家都知噶啦呢一堆。咁當然我呢度 list 咗出嚟嘅食物係唔止咁少啦，呢度只係其中一啲好少嘅例子，大家都清楚。我哋希望日常係一定要食足啦，因為你有好嘅基礎咧，你先至再向上加其他精準地加一啲比較有好大功能化嘅營養素咧，佢先可以發揮得到嗰個用處嘅。如果我哋基礎營養都不足咧，咁就冇乜話幫得到好多手啦。即係好似小朋友佢返學，跟住佢學咗嘅知識，佢可能有啲唔識，咁佢翻嚟揾補習，去補習學校揾補習老師同佢再加強。但係如果佢本身嘅學都唔翻，或者佢翻學瞓覺，咁其實佢再去到補習學校嘅時候咧，就冇話嗰個效果咁大咯，係啦，嗰個比喻就係咁啦。咁然後頭先除咗嗰堆食物之外啦，咁我哋亦都好多人提倡啦，彩虹飲食啦，呢個係好緊要嘅，因為唔同顏色嘅蔬果咧，裡面嘅植物營養素咧都唔一樣，而且係獨一無二嘅。咁呢度 list 咗幾隻顏色啦，亦都 list 咗某部分嘅蔬菜水果啦，但當然唔止呢度啦，咁樣。咁我哋其實大家今日嚟到呢度咧，都知道咧。我哋係推崇咧紐崔萊呢個牌子啦，因為咧佢嘅創辦人啦卡爾洪邦啦喺好耐之前咧1934年啊，已經知道咧食物咧係有好多嘅營養價值啦，咁所以咧佢發展咗呢個牌子，就係 keep 住都係去堅持一件事，就係要所有嘅植物原料咧都係嚟自佢哋自己嘅有機嘅農場裏面去種啦、收割啦，同埋提煉，然後去製成維他命同埋營養補充品咯，係啦。咁我呢度淨係擺咗 Double X 呢一個王牌產品啦，咁佢咧就已經係有好多嘅有12種嘅維他命、10種礦物質同埋21種嘅植物營養素啦。咁就係 from 頭先講嘅嗰一堆5種唔係唔止啊，即係嗰啲彩色嘅蔬果啦。咁亦都好值得關注咧，就係紐崔萊咧係堅持由種子到成品嘅9大步驟啦，由揀植物、揀嗰個時節、揀嗰個農場、揀嗰個種子，佢都係咧經過好多重重嘅驗證啦，然後去到種植好好嚴謹啦，我哋可以上翻去網 traceability 嗰度睇翻啦，係啦，咁去到收成啊，咁樣萃取、加工、包裝，去到我哋嘅手上係非常之純正、安全同埋有效嘅，係啦。咁但係今日就唔係想特別多講 Double X 呢樣嘢嘅，咁純粹想帶出其實植物營養素係喺紐崔萊嚟講咧，係已經研究咗好多年啦。咁再 on top of that 啦，我哋再講一啲比較珍貴嘅，仲再係比較難食到嘅，就係我今日想講嘅呢個最強多酚兵團，係啦。呢5個多酚咧，其實咧係我哋唔係咁容易接觸得到嘅，因為呢度 list 咗啦，其中5樣非常之珍貴嘅植物啦，鐵皮石花啦、夜鶯梅啦、油甘子啦、紅石榴同國來花，其實我諗係冇乜人會 keep 住食佢哋，或者之前聽過佢哋係啦，或者見過佢哋本人嘅係啦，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就知道啊，原來如果我哋要幫身體去抗氧化嘅話咧，其實呢5樣營養素咧係非常緊要，因為頭先都 recap 翻啦，我哋講咗咧嗰個身體本身咧係有幾樣嘢可以幫我哋去做好強勁嘅抗氧化啦，咁就係嗰個 SOD 啦、GSH 啦同埋 CoQ10。當中咧
我哋呢五樣嘅多酚咧，原來其實可以咧好有效咁樣刺激到咧我哋嗰個身體去合成多啲嘅 SOD 同埋 GSH，因為佢激活頭先嗰個 NRF2 路徑啊嘛，係啦。咁同埋咧，佢哋本身五個咧都係可以咧消除到咧一部分嘅自由基，咁令到咧嗰個我哋個身體咧 SOD 同埋呢個 GSH 咧。嗰個負擔咧係減輕咗好多，所以咧佢哋可以咧專注係處理最危險嘅氧化威脅咯，係啦。咁簡單嘅自由基就可以交俾佢哋五個去清除啦。咁呢度咧亦都有一啲 cap 圖啦，咁可能大家都有睇過噶啦，就係咧科學去驗證啦，佢哋五個點樣可以幫我哋咧個身體嘅細胞唔同嘅方向咧係做到嘢嘅。咁首先嗰個DNA 啦，我哋大家都知啦，其實佢會好容易有受損啦，喺嗰個不斷複製嘅過程裏面啦。咁其中有呢兩樣嘢咧，呢個矢車谷素糖苷啦，同埋油花酸咧，係可以成功地咧去預防佢損傷啦，同埋修復佢嘅損傷嘅。咁呢一個咧係屬於細胞組分嘅一個 category 啦。咁另外咧，細胞微環境啦，咁就係講緊炎症因子啦，末食子酸同蘆丁素咧，係好成功地咧可以將呢個炎症因子咧係減少好顯著嘅，係兩位數嘅 percentage 啊。咁然後咧。喺細胞功能方面咧，咁就呢一個紅皮素咧，可以幫我哋咧，令到身體咧健康嘅線粒體咧係變多嘅。咁線粒體大家都知道咧，同嗰個活力有關嘅。你身體可唔可以好快咁樣 recover 啊？可唔可以好似啲即係你自己十八廿二嘅時候，哦，可能通個頂瞓翻覺醒咗就已經好有活力，或者係做好多運動都唔攰嘅咧？咁線粒體係好緊要嘅，係啦。咁健康嘅線粒體咧係更加緊要嘅。咁所以咧，大家應該都知道噶啦。嗰五樣嘅營養素咧，雖然我哋平時好少接觸得到啦，好難食得到啦，但係點樣可以好簡單地食得到咧？就係我哋可以食呢一個叫做肌原因活嘅 supplement 啦。咁咧。佢係已經攞咗一個專利啦，叫做植物小分子聯盟啦，係啦。咁佢哋其實可以做到咧改善細胞環境啦，減低氧化壓力，跟住咧亦都可以穩固細胞啦，恢復佢細胞嘅防禦機制啦，同埋可以做到咧細胞防禦嘅，就係因為可以咧增加幫手抗氧化嘅酶咁樣。咁另外啦，唔止頭先嗰個聯盟嘅，仲有咧呢個 Q10 啦。咁我哋因為咧Q10 就比較簡單，可以直接補充嘅。頭先嗰個 SOD 同埋呢個 GSH 咧，就一定要食幾樣唔同嘅營養素去幫助我哋身體去整，係啦。咁但係 Q10 咧就比較簡單，可以直接食嘅。咁我自己咧都非常之需要佢嘅，因為我自己即係發現啊，如果咧要保持同小朋友一樣咁嘅活力咧，因為我自己工作上啊需要長期保持住比較興奮 mode 咧，咁啊 Q10 咧係真係幫得到好多嘅。咁咧佢呢度有幅圖啦，就望落去好似好複雜，其實簡單啲就係 Q10 咧做兩樣嘢嘅，佢幫你咧身體係可以合成多啲能量啦，然後咧。佢亦都本身係可以咧幫手中和自由基，同埋咧再生頭先講嘅好緊要嘅維生素 E 啦。咁所以咧，佢可以同時咧幫我哋去一路整能量出嚟啊，咪唔小心整咗啲自由基嘅，跟住再搞掂翻佢啊，自己搞掂晒咯。咁所以咧，Q10 對於我哋個身體嚟講咧，亦都係非常重要，可以令到我哋保持嗰個活力同埋健康。好啦，咁講完食咩咧？咁其實我哋都有啲嘢要做咧，去令到我哋可以 keep 住有呢個抗氧化力嘅。咁我哋主要咧都係六個範疇去減少自由基產生。咁就係要抵禦紫外線攻擊，咁就要搽防曬啦。跟住我哋唔好食煙啦。
跟住要做運動啦，但係唔好過量，係啦，要規律，因為咧佢規律嘅運動咧，其實可以鍛煉身體，令到我哋咧係提升到身體裏面嘅抗氧化酶嘅。咁因為佢係可以增加啊，其實因為佢本身會增加嗰個抗氧化力，咁所以咧就會訓練到我哋身體咧，提高我哋整多啲 SOD 啦，嚟適應個壓力係啦，咁所以就規律嘅運動係對我哋好嘅其實，然後咧就我哋亦都係充足嘅睡眠可以幫手啦，因為咧個身體咧喺深度睡眠嘅時候咧會進行修復，而且咧可以合成多啲咧 GSH 即係谷胱甘肽呢一啲咁關鍵嘅物質啦。咁另外咧管理壓力都好緊要啦，因為本身壓力係會消耗谷胱甘肽，即係 GSH 係啦。咁仲有淨化環境啦，因為空氣污染都係對於我哋身體咧好大嘅傷害嘅，係啦。咁今日咧就好簡單嘅分享啦，咁啊希望大家咧由今日開始啟動呢個終身抗氧化嘅生活，多謝大家。